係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哋咧就係聖樂部啦。咁咧我哋即係呢個題目咧就係時代洪流中嘅盼望。呢個都係我哋一齊去諗嘅，因為咧都思想到我哋每一個人啦喺唔同嘅經歷嘅裏邊，可能咧都係有一啲詩歌去托住我哋去度過。當你聽翻呢啲詩歌嘅時候，你可能會幻想到嗰陣時嘅經歷，或者主係點樣與你同行嘅。咁人生咧裏邊嘅過程裏邊，總係有高有低，但係都會有雞，係食飯都會有雞。但係神嘅恩典咧係一路都冇變。以下落嚟咧，我哋揀選咗一系列嘅詩歌，將佢哋串連埋一齊，讓我哋咧一同都去數算主點樣去帶領我哋，以致我哋咧帶住盼望嘅咁去望向明天，知道神嘅掌管係一直帶領住我哋每一個。咁咧，倘若你係識唱呢啲歌，都歡迎你一齊唱；倘若你唔識呢啲歌，都好想你去認識下呢啲嘅新歌。咁咧，個歌名咧都會喺頁面裏邊嘅。如果你想知道，都可以再問我哋。咁喺度特別好多謝 Evan 啦，因為我哋去將呢啲歌去串合埋一齊嘅時候咧，都有花咗好多嘅時間。但係就係喺台上就只係得嗰10分鐘，都係好唔容易嘅。咁我哋咧都歡迎大家啦。如果唔識嘅，都讓我哋都可以有一段安靜嘅時間，透過詩歌咧去默想，亦都可以一齊去加入我哋，讓我哋去倒空自己，全心全意嘅投入喺呢一個敬拜裏邊。好，我哋開始。企埋啲好。曾經踏別路途千萬里，途中跌倒過攀不起，無望的心感困累，全然交瘁，無助身軀早已沒有力氣。能在絕望孤單中偶然遇到你，是我根本不配受的福氣。來日和困迎面，滿途挑戰，能贈我勇氣，完全是你。從來沒平安，能像主所願，能在我心深處，像那江水滿溢，全沒歇止。神就是平安主，長夜中給我安慰，你賜下無盡恩惠，讓我安穩在手裏。令我逾越死亡，越過風浪，神恩手把我隱藏，勝過危疾災禍，潔淨一生過錯，藉基督寶血塗抹我。救恩歸於坐在寶座上羔羊，耶
耶穌，願救恩歸於坐在寶座上羔羊，耶穌，求主給這世代看見異象，從末世仰望你必有回響，請讓我看見心力全然奉獻，能在這荒土中心作戰，全是你恩典。求主給這世代看見異象，從末世仰望你，求並差遣。願我們興起，國度榮耀屬你，主光芒今統領這地，合一歸你。在黑暗中苦絕望中，有一處光明照在我心，它是那敬畏奇妙的救主，捨去天上榮華為我降生，他又為我被釘在十字架，情願受苦洗淨我的罪，我要出奇妙主哈利路亞，從今後永不會再絕望。神啊，感激你，感激你常教導，感激你常安慰，感激你常同在。神啊，只有你，只有你不離不棄，扶持我，擁抱我，叫我如鷹高飛。你是我神，是我的依傍，在我無助困苦中，你在細聽察看，是我能力與保障，是我盾牌與幫助。你應許我，你在掌舵。過每當我無力再跌宕，也當愛我不會變改的希望，誰也沒法淡忘，誰也沒法淡忘，神從沒有離開過。
當我迷途失望志氣過，但你仍然記得我。曠野孤單險境困憂，幸有耶穌在我心頭，教我忘記背後，重拾力氣，再次在高飛，讓你無條件接納我，跟我再也不枉過。錯世的光如詩如歌，應許人生由愛領航，聖靈猶如鴿子般牽引我。